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呢個組合啦。算得就係冇啦呢個組合。咁今日我哋唱咩歌咧？你唱咩歌？喜歡你。哦，我知邊首啦。1、2、3。喜歡你讓我下沉，喜歡你讓我可能持續獲得糟蹋亦滿足。喜歡你讓我下沉，呢個係話呢個容祖兒喎。邊有人聽容祖兒嘅啫？因為冇啊，容祖兒 hit 咗咁耐，我都有。咁咪係咯。喜歡你啊嘛。堅㗎嘛？堅啊。係啊係啊。喜歡你是你同你最多，喜歡我是我，因知你屬於我。喜歡你是你，永不會找到多一個。前路要與你共同踏過。梗係唔係呢首喜歡你啦？邊首啊？我嗰首幾耐冇聽過許志安。再舊啲啊？再舊啲要問佢咯喎。係你嗰首啦，你嗰個年代㗎嘛。好啦好啦，我唱啦。我邊有咁多喜歡你啫？叫 ready。情意已散去。因愛到失去，我卻為何偏偏喜歡你？呢個擺明叫偏偏喜歡你啦，唱都唱埋啦。哇！呢個真係又唔係呢首，喂咁高要求啊呢個，叫咪老豆就呢首啊。咁你嗰首係咩啊？我嗰首咪喜歡你咯。咁係邊首喜歡你啫？唔係喜歡你，佢唱咗幾首喜歡你都唔係你嗰啲喜歡你喎，咁係呢首啦。好啦，點啊？你自己講唱。喜歡你那雙眼動人，笑聲更迷人，願再可輕撫你那可愛面容，挽手說夢話，像昨天你共我。喜歡你 ，Beyond 嘅喜歡你 ，Beyond 嘅喜歡你，有得聽好快啲聽啦。呢個可能係我哋嘅遺作嚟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